大家睇下啦。咁啊，大家一定要去關注埋幼鳥點樣出巢呢個情況啦。木啦，起碼1cm 厚啦。呢啲木板全部1cm 厚嘅，係啦，你唔好攞啲薄切嗰啲木啦，嗰啲木咧太薄咧就唔夠硬淨嘅。咁盡量啲箱咧就用一啲螺絲啦，唔好用咁多化學劑啊、膠水等等去鞏固咧，因為化學嘢咧好大陣味咧，雀仔未必中意嘅，係啊，所以就盡量用一啲冇味道啊，或者用一啲天然啲嘅材料去做咧，咁係最理想嘅。咁係啦，巢箱其實係要防水嘅，因為你擺喺戶外㗎嘛，日曬雨淋嘅。咁呢個巢箱做咗啦，面頭其實有啲好似啲皮啊膠咁嘅黐咗喺度嘅，咁落雨咧其實會濺走啲水嘅。咁如果冇做到呢層防水層嘅，咁下邊咧就要俾啲窿咧疏水走啦。如果唔係，你落完大雨咧，呢度變咗個水潭㗎啦，咁嗰隻雀咧就浸死㗎啦。所以呢個防水去應付一啲雨天嘅季節都好緊要嘅，因為多數雀鳥繁殖嘅時間咧，夏天係啦，夏天就係香港最大雨嘅時間，咁所以要諗埋隻仔點樣去避過一個好大嘅雨啦，紅雨都冇事就啱㗎啦，係啦。咁當你設計巢箱嘅時候啦，其實你係要去訂立到底你整個巢係俾邊個嘅，俾邊個用，你要預先去定咗呢個目標先，唔係話我求其整咗咧吸引到邊個就邊個嘅，我係要定咗啲目標嘅。因為當你去做設計嘅時候咧，原來你做唔同嘅入口嘅大細咧，係可以俾到唔同嘅雀仔去使用。係啦，例如可能呢個咁細嘅，呢個咁細個嘅，你嗰隻貓頭鷹入唔到去，係貓頭鷹就入唔到去㗎啦，係啦，所以咧我整呢個 size 係俾一啲細隻嘅，可能大山雀啦啲嘅雀仔用啦。咁如果我整個巢窿咁鬼大嘅，貓頭鷹入到啦，咁但係原來我目標係可能大山雀嘅，大山雀見到咁大個窿咧，貓頭鷹都入到喎，咁佢會唔會喺度築巢咧？捉咗個巢，隻貓頭鷹真係入嚟咁點算啊？咁太大個窿咧，又未必適合佢。所以當你去做巢箱嘅時候咧，首先你係要定立咗到底你係目標物種係乜嘢，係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個關乎到你首先要了解到你校園附近有啲咩物種先啦。好，呢度講我哋點樣安置個巢箱啊？擺喺邊度好咧？有冇諗過個巢箱係擺邊㗎？係咪一定要擺棵樹度㗎？又唔一定，係啦，唔一定。咁有少少嘅考慮因素啦，係啦，擺喺棵樹度，擺高啲定矮啲咧？係啦，高啲點樣擺咧？其實呢個都有個問題嘅，我都唔知大家點樣去解決，因為通常鳥巢咧都比較高咧，如果你哋掛喺一啲比較高嘅位，講緊可能6米以上咧，其實你哋上唔到去，係要爬樹咧攞繩索咁樣上去先掛到咁上嘅，所以係要諗下點樣解決呢個問題，係啦，其實係掛高啲會好啲嘅，係啦。因為我哋掛高啲咧，其實就避免咗好多一啲嘅人為騷擾，例如可能下邊行過嘅同學喺度打籃球啦，喺度午餐喺度食飯啦等等啦，同埋咧公園嘅，可能我哋就盡量避免一啲下邊成日都會打草水啊，一啲去除草啊地方，啲化學嘢嘅地方咧，咁我哋避免呢啲人為騷擾嘅，所以有時掛高啲係好啲嘅。如果真係掛得唔夠高咧，試下可唔可以擺喺啲角落嗰度，係啦，盡量避開一啲人為嘅騷擾啦。坐向都好緊要嘅喎，係啦。我哋嘅屋咧，邊啲屋係最好住啊？方向、坐向，係啦。坐北向南係最好噶嘛。原來巢箱都有咁樣嘅考慮條件嘅喎。如果你下下都向正西嘅話咧，夏天西斜咧，啲蛋就熟㗎啦。係啦，所以咧呢度講啦，其實我哋去照顧一啲巢箱嘅方向咧。就避免正東日出或者正西日落嗰個太陽曬嘅地方，所以就參考翻我哋中國人嘅智慧啦。坐北向南咧係一個幾好嘅選擇。巢箱之間就唔好擺得太近啦，因為當雀鳥去繁殖嘅時候咧，其實有個地盤性嘅豬翅仔頭先講過啦，雀渠啦，其實佢會同其他雄性會打交嘅，係啦。如果你兩個巢箱擺埋同一棵樹嘅話咧，日日都打㗎啦。係啦，或者得一個巢箱永遠都用唔到㗎啦。如果你校園係設置超過1個巢箱以上啦，咁可以考慮其實差唔多15至20米嘅距離啦，咁令到每一對雀鳥都有足夠嘅活動空間，係啦，避免一啲嘅競爭嘅情況出現啦。嗱，假如真係冇一啲大樹或者冇一啲上到去擺到巢箱嘅樹咧，其實係可以考慮掛一埲牆。可以考慮掛喺埲牆度，咁只要你模仿嗰個外形係做得好嘅話咧，其實你掛喺個牆度咧都可以吸引到啲雀鳥使用翻，所以唔一定係要掛喺棵樹度。嗱，咁仲要一定要逃離一個危險啦，係啦，貓會唔會騷擾到佢咧？如果你擺嗰個巢箱嘅位置係擺喺咁高嘅啫，係
係啦，貓一跳就跳咗上去咧，係可以食晒你啲蛋，食晒啲雀仔嘅，所以就避免捕獵者啦。其實我哋市區好多流浪貓啦，避免啲貓咧係唔可以騷擾到個雀巢嘅，咁呢個非常之重要啦。咁雀仔嘅繁殖季節大部分都係雨季，咁你預差唔多春天過後啦，3、4月開始一路去到9月、10月到啦，9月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嘅巢箱咧係應該喺佢繁殖之前咧就擺好㗎啦，係啦。如果你喺繁殖期先擺咧，咁有機會啲雀仔已經揾到屋企啦，或者係佢未適應到個環境啊，咁佢未必會使用你嘅巢箱嘅。所以就盡量盡早就設置好你嘅巢箱啦。咁設置好之後咧，其實巢箱其中一個嘅我哋做巢箱嘅功能啦，其實都係想去觀察翻個大自然環境嘅。所以其實我哋做咗之後咧，我哋都想了解翻到底有冇雀仔使用啦，甚至係有啲地方我哋做復育嘅計劃嘅，我哋喺個人工智能嗰度去設置100個巢箱嘅，到底100個巢箱入邊有咩雀仔使用咧，有幾多雀仔使用咧？其實係要做一個觀察嘅，做研究嘅。咁所以我哋其實都鼓勵大家係定期咧去觀察翻你哋設置嘅巢箱咧，有冇雀仔用，有咩雀仔使用啦，甚至係孵蛋用幾耐先孵到蛋，孵幾隻雀仔出嚟，幾耐先至飛得出嚟咧？咁可以大家去觀察多啲嘅。咁當然啦，你日日去搞佢嘅話咧，雀仔都驚咗你嘅話咧，佢係可能會放棄個巢，或者係唔會唔使用個巢箱嘅，太大干擾。所以就中間要攞個平衡啦，係啦。所以巢箱好多時巢箱嘅設計咧。係要俾你打得開嘅，係方便你觀察入邊嘅，係啦，係可以打得開㗎，可以做一啲設計㗎，係啦，呢個係可以向上塞住咯，係啦，可以向上嘅，呢個係可以向上嘅，係啦，所以可以去俾你去觀察最好啦。咁但係就唔使下下都向上揭，即係你觀察嘅時候唔使下下都走埋揭佢嘅，係啦。可能你定期1個月揭一次，睇下見唔見隻蛋咁 OK 㗎啦。同埋咧，我哋觀察嘅時候咧，保持翻適當距離咧，咁就減低咗干擾啦。所以咧，使用翻望遠鏡去觀察個巢，係啦。我哋可能喺棵樹距離佢20米以外嘅，咁你咪望咯，你咪定期喺度望咯，睇下佢有冇雀仔出入咯。有嘅話咪知道佢有用咯，冇嘅話咪真係冇雀仔使用咯。咁呢啲都可以觀察嘅技巧啦。咁同埋就盡量唔好太長時間啦，係啦。咁建議大概5分鐘咁樣啦。咁至於幾耐睇一次咧，就要視乎隻雀仔驚唔驚你啦，係啦。咁如果習慣咗嘅，咁其實你日睇都 OK 嘅。咁根據一個台灣嗰個佢植林嗰個計劃啦，嗰個雪霸國家公園，咁佢哋就非繁殖期咧就1個月 check 一次，咁如果繁殖期咧佢調翻轉密啲嘅2個禮拜1次，係啦。咁但係佢下下都係揭個箱嘅，下下都會揭開個箱嘅。咁如果用望遠鏡嘅話咧，其實我覺得每一日睇下咧都無妨嘅，係啦。天氣差或者早上入夜咧就千祈唔好搞個巢箱啦。點解啊？因為天氣差咧個成鳥咧都喺入邊孵緊蛋㗎啦，你仲去搞佢咧，咁咪真係騷擾緊啲雀仔咯。有時如果你中午嘅時候你去行去個巢箱，揭下佢，咁入邊可能得蛋嘅啫，入邊得蛋或者得 BB 嘅啫，咁其實冇乜大嘅騷擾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夜晚日頭隻雀仔仲喺入邊瞓緊覺嘅時候，你一揭，跟住雀媽媽咪嚇死咯，咁佢可能唔翻嚟㗎啦，係啊，所以就點樣去觀察咧係有技巧嘅。咁我哋盡量就避免減低個騷擾啦，防止棄巢嘅情況啦。你哋做個鳥箱都係想吸引啲雀仔嚟去築巢啲係咁，唔希望見到有棄巢嘅情況㗎嘛，係啦。咁同埋巢箱咧係要做清理嘅，所以我哋做巢箱設置個巢箱嘅時候咧，個巢箱係要可以攞翻落嚟啦，係可以攞翻落嚟嘅，方便拆卸嘅，唔係永久黐死咗喺埲牆攞唔翻落嚟嘅，係啦，係可以攞翻落嚟嘅，同埋最好有開口啦，方便去清理嘅。點解要清理咧？因為入邊巢箱擺得耐咧，入邊可能有寄生蟲嘅。咁雀仔有寄生蟲咧，可能整咗啲羽毛或者佢入去侵蝕啲幼鳥嗰啲組織咧，咁其實係唔理想嘅，所以係定期咧係要清理下個巢箱，係啦，咁提高翻個使用率啦。咁同埋咧非繁殖期咧，大家都要去顧住個巢箱喎，唔係話擺咗個巢箱喺度就由佢喎，因為個巢箱擺咗喺度咧，頭先講咗啦，巢箱唔係淨係雀仔用嘅，有機會其他嘅生物都會使用到，例如大家唔係咁中意嘅螞蟻同埋蜂，講緊係胡蜂啊嚇，胡蜂係有機會入咗去嘅，係啦，好多時我聽啲朋友去做一啲巢箱嘅調查啦，佢哋嗰啲調查一打開咧，入面全部蟻嚟嘅。係啦，咁就一定冇雀仔用㗎啦，所以及早發現有蟻或者有蜜蜂入侵嘅話咧，
盡早處理咗佢咧，咁就騰翻個空間出嚟咧，咁雀仔使用嘅機會會大啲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發現入邊嗰竇係胡蜂嘅話咧，你唔好自己搞啦，梗係叫啲滅蟲公司啊、漁護署嗰啲過嚟幫手清咗佢啦。你唔好自己打開自己整走啲胡蜂就算㗎啦嚇，針到你黐線。係啦，真係嘅呢個小心，你哋設置咗嘅箱咧係俾蟻同埋俾蜂去霸佔咗嚟用。咁呢個留意翻啦。咁另外巢箱你設置咗之後咧，周邊我哋仲可以做啲乜嘢咧？其實唔係話擺咗個巢箱喺度就算嘅，我哋其實期望咧大家除咗擺個巢箱喺校園之外咧，亦都可以諗下到底我哋校園有啲咩可以改善你哋嘅環境，更加美麗、更加適合好多嘅生物使用啦。可以諗下嘅一對雀仔佢喺繁殖期繁殖嘅時候咧，佢需要啲咩資源咧？係啦，例如築巢嘅材料啦，佢入邊嗰個巢咧，可能要啲好軟綿綿嘅草啊，呢啲咁嘅樹葉啊、樹枝去做一啲墊料，墊住隻蛋啦，墊住啲 BB 啦。咁你附近有冇咧？例如你全學校咧得一棵樹嘅啫，啲草地咧冇草嘅，同埋一落葉咧、一落樹枝咧，全部俾校工掃晒嘅，咁佢咪揾唔到巢料咯，係啦。所以呢一啲細緻嘅地方咧，可以大家都可以諗下，提供到一啲咩嘅巢料俾啲雀仔用啦。同埋係啦，第二啦，當隻雀仔 BB 出咗世之後咧，你就擘大個黃色口嘅咯喎，黃口無飽期嘅喎，媽媽係咁要揾嘢食嘅喎。所以咧，你嘅校園附近夠唔夠嘢食俾個媽媽去餵仔咧？咁呢個要考慮嘅喎，係啦。原來你發覺我哋嘅學校個校工花王日日都打蟲水嘅，啲蝴蝶蟲啊、咩蟲、草蜢啊，全部都死晒嘅。咁你雀仔冇嘢食，咁佢自然就唔會喺你個校園嗰度去築巢啦。所以咧都留意翻到底你哋嘅學校咧點樣可以提高嗰個生物，提高嗰啲昆蟲又好，其他嘅可能蜥蜴啊、青蛙都好，係啦，提高咗一個健康嘅生態系統咧，其實就整體嚟講都理想啲嘅。咁甚至調翻轉咧，你哋自己可以主動去做多一啲嘅步驟咧，係去吸引翻呢啲嘅昆蟲啊、蝴蝶啊等等咧，咁令到雀仔係更加多食物啦。例如可唔可以種翻啲嘅原生嘅樹木啦，一啲原生一啲植物嘅蝴蝶嘅植物寄主啦，係啦，可能種咩咧？種一啲桔仔樹，種一啲檸檬樹，或者種一啲嘅開花嘅植物，咁啊吸引咗好多蝴蝶去嚟使用咯。咁有蝴蝶嘅話，就自然有蟲㗎啦，咁雀仔就咪有嘢食咯。係啦，可以諗多少少嘅改良下校園嘅環境咧，咁令到成個生態系統咧都提升翻嘅。咁差唔多啦，講下鳥蛋啦。咁其實如果你哋萬一真係個巢箱有雀仔用咧，咁其實係可以憑個鳥蛋咧都可以分到品種嘅。咁當然啦，你見到隻成鳥走嚟走去咧，你都知係咩品種㗎啦。咁大概講一講啦，其實鳥蛋咧主要可以分為白色啦、啡色啦、棕色啦，或者係藍色咁樣三大類嘅。咁上面咧唔同嘅品種咧係有唔同嘅花紋嘅。係啦，你係會分到係咩雀，所以有時地下執到粒蛋咧，我哋大概估下個 size 啊，望下個顏色咧，我哋都有機會知道係咩巢跌落嚟咯。我哋大概會估到嘅，係啦。咁有唔同顏色嘅，咁一邊就其實鵪鶉蛋都係咁上下樣嘅，鵪鶉蛋都係咁上下樣。咁幾有趣嘅，咁做多少少分享啦。咁原來大家知道咩係杜鵑啊嘛？Cuckoo 大家知㗎嘛？咁原來杜鵑咧係會去寄人哋個巢嚟生蛋嘅，係啦。可能喜鵲生緊蛋，咁另外有隻杜鵑咧係會過嚟咧拱走粒蛋咧，將自己隻蛋生落去。咁好有技巧㗎，啲杜鵑去霸人哋個巢。原來佢咧嘅技巧就係咧，佢生嘅蛋咧係可以模仿佢寄主嘅顏色嘅。例如可能我生落個喜鵲度嘅，喜鵲原本個蛋係藍色嘅。杜鵑落去生蛋嘅時候咧，佢可以生到粒藍色嘅蛋出嚟，係啊，咁令到個寄主咧更加撈亂，我唔知到底邊隻係我，咁我以為隻蛋係我嘅，咪繼續孵咯。點知孵咗出嚟咧，嗰隻仔都唔係我嘅，係啊，但係你要繼續餵嘅喎，係啊，佢天性就係咁㗎啦。咁但係個原理係點咧？係咪話嗰隻杜鵑諗住，我今次我要寄喜鵲，咁我就入邊隻蛋係藍色；我今次要寄黑鸝鷄鳥，我隻蛋就啡色，係咪咁樣咧？未必嘅，可能嗰隻杜鵑咧天生個基因佢就係藍色蛋㗎啦，咁佢成世咪淨係寄喜鵲咯。可能有一隻杜鵑出世，佢永遠入邊就係啡色蛋嘅，咁佢咪永世就係寄黑鸝鷄鳥咁樣咯。可能就係呢個基因嘅問題嚟，咁個原理就唔係咁清楚。咁但係咧研究過就係咧。杜鵑蛋擺入個寄主嘅時候咧，個蛋嘅顏色係可以同個寄主係一樣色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個模仿非常之緊
奸嘅技巧啦。咁同埋咧啲杜鵑出世咧，佢就會出世先嘅，佢快啲出世嘅。咁佢會將啲原本嘅蛋咧拱落街嘅，拱晒落街咧，咁得翻自己喺度咧，咁媽媽就餵佢噶啦，係啦。同埋好多技巧嘅，其實好有趣嘅杜鵑。有冇諗過啲杜鵑點樣埋去人哋個巢度生蛋？個媽媽喺度孵緊蛋，你點樣種埋去生隻蛋度嘅？有冇諗過？懟冧咗佢先，懟冧咗佢邊個同你孵蛋？嗱，好有趣嘅，佢會揾嘅杜鵑嘅爸爸走過去巢附近咧擾攘。咁你喺孵緊蛋呢個巢度有隻雀仔搞嚟搞，你會點啊？趕走佢咯，係咪？因為兩隻雀仔一齊去趕雀仔咯。咁爸爸講：趕我啊，跟我一笨咁就走咯。咁緊兩隻雀跟埋佢走咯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杜鵑媽媽咪走埋去生蛋。係有啲咁樣嘅技巧嘅，所以杜鵑係都幾成功嘅，係啦，係我哋呢個香港都有好多好常見嘅杜鵑出現，咁全世界大概有50種咧，都係做緊呢件事嘅，係啦，好奸嘅杜鵑嚟。咁同埋杜鵑咧，佢出世嘅時候啦，佢擘大個口咧，黃色嘅個口，係啦，咁一般雀仔都係㗎啦，黃色口 ，BB 個口都係黃色嘅，同埋係咁喺度叫呱呱嘈呱呱嘈咁樣嘅，咁原本個媽媽啦，可能起雀咁樣啦，其實佢個腦咧天生就係一聽到嗰隻喳喳嘈嘅聲音，同埋見到個黃色嘴咧，佢就控制唔到自己㗎啦，佢就要餵飽佢。所以佢明知個仔唔係佢咧，佢控制唔到佢係要餵飽佢。咁所以就係靠呢啲嘅機制啦，咁令到杜鵑就使用一個寄生嘅方式，就喺個世界上生存到咁樣，咁幾有趣嘅一樣分享啦。不過就大家做嘅巢箱咧，我估未必吸引到杜鵑嘅，係因為香港常見嘅杜鵑嘅品種可能係噪鵑啦、四星杜鵑啦、英鵑啦、八星杜鵑啦，係我哋有四星杜鵑同八星杜鵑嘅，係啦，同埋噪鵑啊、英鵑等等咧，佢哋嘅寄主都好大嘅，未必會使用巢箱，所以個寄主都唔用巢箱嘅時候咧，你就好難自然好難吸引到杜鵑去用你哋嘅巢箱。咁如果真係嘅話咧，係呢個幾有趣嘅記錄嚟嘅。如果真係吸引到杜鵑去生蛋咧，都可以交呢個記錄啦。頭先咪講咗南聯邦嗰個冷氣機有個起咗巢嘅，最尾就係俾杜鵑記咗。係啦，嗰隻起咗喺最尾係變咗噪鵑生咗3粒蛋嘅。係啦，咁你有興趣嘅，去翻南聯邦嗰個 Facebook 喺度碌啦。係啦，好多人討論嘅，幾百個 share 嘅，咁好有趣嘅一個香港市區繁殖嘅記錄嚟嘅。係啦，同埋睇下啲人點樣討論啦。因為佢點解咁多人關注咧？就因為南聯邦下邊嗰個屋主咧係咁想拆咗個巢，因為驚禽流感，係咁捅爛佢，係啊，咁就又做一個爭拗喺度啦。咁大家睇翻個新聞啦，非常之有趣。好，咁介紹下一啲市區香港市區比較常見嘅雀仔，咁都好大機會會大家做個巢箱咧，會吸引到佢哋使用嘅。亦都係香港，我哋頭先講過啦，濕地公園啦、漁護署啦做嘅巢箱咧，都好多都係吸引咗佢去使用。咁第一種就係佢啦，蒼背山雀，或者我哋叫開嘅大山雀，咁非常之細小嘅啫，同麻雀仔差唔多大啦。咁佢每次咧視乎個山雀啦，可以生6至9粒蛋嘅，6至9粒蛋。咁白白地色啦，咁都幾圓喎，圓嗰粒鵪鶉蛋喎，圓啲喎。咁淨係女仔負責生孵蛋嘅啫，男仔就唔理㗎啦，男仔可能出去揾嘢食嘅，係啦。孵化期係啦，大概15日，嗱呢個好緊要嘅，大家去做目標鳥種去做研究嘅資料嘅時候咧，揾埋到底你嘅目標鳥種咧要幾耐去孵化，係啦，原來佢可能要1年嘅，係可能要2個月嘅，咁你變咗你個監察期咪要唔係調翻轉講，可能佢淨係7日就孵化㗎啦，咁你咪要監察得密啲咯。你2個禮拜去一次，你咪有機會 miss 咗咯。所以你要揾埋咧，到底佢嗰個生理個週期係幾多？原來孵化大山雀大概2個禮拜嘅時間，大概2個禮拜嘅時間啫。咁另外頭先都講咗啦，豬屎喳都係市區好常見嘅雀鳥啦，咁佢係會捐落啲窿度用嘅。都幾多市區公園做嘅巢箱咧，最尾係豬屎喳用嘅。呢個好大機會係會用到你哋嘅巢箱嘅，4至到5粒蛋，咁隻蛋咧偏藍色嘅，有啲啡點啦。咁原來又係女仔負責孵嘅啫。咁呢個快啲啦，原來大概可能8日咧，佢就已經出世㗎啦，佢就已經可以孵化成為一個幼鳥㗎啦，係啦。嗱，而家講緊係孵化期啊，即係孵蛋孵化裂開個蛋殼嗰下，唔係佢成長可以出巢嗰個時間嚇。咁呢個都可以大家揾埋嘅，到底由隻雀仔入去巢，開始築巢，整好個巢，生蛋、孵蛋，隻蛋出世，餵飽隻雀仔，
雀仔出嚟成個週期要幾耐咧？咁大家可以做個記錄㗎，係啦。我諗唔同環境、唔同地方可能會有差別嘅。咁但係大家如果做足咗資料先咧，咁都有助你去設計點樣去監察啦，或者去做你哋嘅巢箱嘅。咁可能不妨都揾多啲呢方面嘅資料啦。嗱，有冇啲校園咧喺啲郊野公園啊，或者係山邊附近㗎？有冇啊？有冇啊？冇啊！冇啊！嗱，如果有嘅話咧，係不妨整個大啲嘅巢箱喎。呢個都可能未必夠大，再整個大啲嘅。有機會，如果我哋近山頭嘅森林咧，可能你後邊就係可能中文大學咁樣，中文大學其實後邊山就係大埔滘自然地區㗎嘛。如果係咁樣嘅話咧，其實係可能真係有貓頭鷹嘅，係啦，可能有貓頭鷹會使用巢，因為貓頭鷹都好係其中一種香港本地嘅雀，係好需要大型嘅樹窿去繁殖啦。嗱有例子嘅，香港有一對貓頭鷹好吸引人去影相嘅，喺錦田樹屋嗰度，咁有一棵好巨型嘅榕樹咧，有個爛嘅樹窿嘅。每一年咧都有一對我哋叫斑頭幽流嘅貓頭鷹就會走入去生蛋，每一年都會翻去嘅。咁啊變咗每一年夏天咧，吸引咗幾十個影相人咧，就喺下邊圍住佢影相㗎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好嘅好有趣嘅地方啦。咁喺濕地公園，佢哋做嘅巢箱咧，都有部分係俾貓頭鷹用緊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就要視乎周邊環境本身有冇貓頭鷹先啦。所以係又要講翻嗰句啦。第一步你哋去做巢箱咧，訂立鳥種，你哋首先要了解咗你校園周邊有啲咩鳥種先，係啦。可能你附近有葵花鸚鵡嘅，港島區嘅朋友有葵花鸚鵡嘅，係啦。可能仲有邊度咧？青衣嘅朋友可能有紅嘴藍雀嘅，咁變咗你設計巢箱嘅時候就可能要關顧埋呢啲鳥種啦。如果你附近有山頭嘅，都試下，不如整個大啲嘅俾貓頭鷹用啦，可以咁樣去諗下啦。貓頭鷹比較大型啲啦，所以原來佢嘅孵化期咧都要長少少，大概1個月嘅時間啦，係啦。雌鳥負責孵蛋，係啦，雄鳥負責俾食物同埋提供警衛啦。咁其實好多雀仔都係嘅，好多雀仔都係咁。呢度冇講啦，咁講多少少啦。有冇人講到一啲例子咧？點識嗰燈嘅？我撳到。有冇人講到啲例子咧？男女仔嘅雀仔係唔同樣嘅。噪鵑好係一個例子，係啦。豬翅仔係一個例子，仲有冇啊？有冇人記得啊？有冇啊？點樣講好咧？雞啦，譬如公雞同埋母雞啦。公雞咪好大個冠嘅，唔係好大條尾，好靚嘅。母雞咪淡色啲嘅，啲色咪啞啲嘅。有冇諗過點解？因為好多時係求偶啦，男仔要求偶所以靚啦。另外調翻轉咧就係女仔要負責孵蛋，女仔負責係孔雀啦，孔雀又係啦，孔雀又係女仔去淡色㗎嘛。因為好多時咧鳥類嘅世界入邊咧，雌鳥係負責孵蛋嘅。咁如果雌鳥七彩顏色嘅，佢坐喺個巢度，咁點算咧？係人都見到佢喎。咁啲猛禽啊、啲蛇啊，咪走埋去搞個巢。所以原來雀鳥嘅世界咧，好多時雌鳥個顏色比較淡咧，咁你會知道其實佢就係負責孵蛋㗎啦，係啦，呢個幾有趣嘅觀察嚟。咁不妨留意多啲啦，有邊啲雀仔個女仔，尤其是係樹林入邊嘅雀仔，係啦，原來女仔係冇顏色嘅，男仔可能係七彩顏色嘅，係啦，可以留意呢樣嘢。咁俾一啲巢箱項目嘅例子，大家去參考下啦。香港濕地公園大概做咗30個人工巢箱啦，咁有唔同大小嘅，係啦。所以你哋學校咧，原來最尾未必係就住個比賽嘅，可能你發覺你學校有好多唔同嘅雀仔都有機會使用巢箱嘅話咧，係可以試下做唔同 size， 睇下邊個會吸引到雀仔。咁當然啦，比賽咧係應該要揀，可能應該要揀一個嚟去做比賽嘅。咁08至14年間啦，咁濕地公園記錄到會使用巢箱嘅雀仔，咁包括頭先講過啦，蒼背山雀、大山雀啦，雀渠、獅子仔啦，八哥，即係類似鷯哥咁樣啦，大家都應該都知邊啲係八哥㗎啦。斑頭幽流，頭先講咗錦田樹嗰隻冇耳仔嘅貓頭鷹，係個頭唔揼住佢嘅。另外菱角梟就係呢隻貓頭鷹啦，菱角梟係啦，都記錄到嘅。濕地公園係啦，咁原來佢做嘅巢箱咧，吸引到起碼5種嘅雀仔使用，係啦，入住率都超過50%嘅，超過50%嘅入住率啦。咁由於濕地公園係一個
圍住咗嘅，你可以話私人地方啦，係啦，冇乜遊，冇乜行去偷嘢啊等等啦。所以濕地公園咧，佢係可以設置到一啲嘅顯微嘅鏡頭，一啲微型鏡頭喺個巢箱入邊咧，係可以觀察到巢箱入邊嘅狀態嘅。如果你哋學校許可嘅話咧，可以諗下尤其是男仔啦，咁中意影相啊、整片啊咁樣，會唔會可以喺個巢箱入邊安置到一個 camera， 然之後拉線啊，點樣駁電咧，可能 live 都得嘅喎，Facebook chat 住都得嘅喎，可以諗下呢一樣嘢，點樣去觀察嗰個鳥巢？係啦。咁另外咧，狼園啦，呢張相我影嘅。咁我哋試過喺上水狼園濕地嗰度咧，都設置過一啲巢箱嘅。咁我哋呢一個巢箱都係當年嘅唔知小學生定中學生嘅比賽，佢哋做出嚟㗎，佢哋自己做出嚟嘅，就係做咗個咁嘅樣出嚟啦。然之後我哋就揾同事就幫佢掛上一啲樹上面。咁呢個係一棵木棉樹嚟嘅，應該掛咗幾高度咧？差唔多去到呢個樓底咁高啦，我諗呢度都10米。所以係爬繩上去掛嘅，掛咗上去啦。咁記錄到呢一隻灰椋鳥去使用嘅，係啦。點解會知道佢有巢喺入邊咧？第一樣嘢係個農夫話俾啲同事聽咧，聽到有雀仔叫喎，個巢箱入邊有啲雀仔吱吱吱咁叫咧，咁就知入邊有 BB 咯。咁就去影相啊，睇下邊個用佢啦。最尾影到咧，原來就係呢一隻灰背椋鳥用緊嘅。咁但係好可惜嘅就係咧，呢一個係狼園當年第一個灰背椋鳥嘅繁殖記錄，係啦，就好喎，用翻學生設計嘅巢箱去繁殖，但最尾咧爆風球，棵樹冧咗，係啦，繁殖緊嘅時間棵樹冧咗，最尾呢隻仔救唔翻，係啦，咁啊最尾係一個悲劇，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大家揀樹嘅時候咧，揀啲健康嘅樹嚟掛，係啦，呢個故事教訓大家咧就揾啲穩陣嘅地方嚟掛，唔好揾啲就嚟斷嘅樹嘅樹枝啊等等，係啦。真係可能繁殖緊嘅時候，有啲打風啊意外咧，個巢就用唔到㗎啦，個巢就咁就玩完㗎啦。咁巢箱都好啲㗎啦，所以大家諗下，其實如果大自然雀仔喺大自然入邊咧，其實佢捉嗰個巢咧更加脆弱咧，有機會佢其實面對呢啲嘅風雨啊，其實更加嚴峻嘅，咁佢嗰個孵化率可能更加低咯。所以巢箱咧，某個程度其實係更加穩固，係幫到一啲野鳥係提升嗰個繁殖率嘅。咁大家嘅巢箱係有呢個功能。嗱，所以就前車可鑑啊！學生整嘅鳥箱係有入住啊，所以大家唔好灰心啊，係有目標去做嘅嚇，真係要希望吸引到啲雀仔去用啊！咁講開雀巢咧，咁大家都要了解翻一樣嘢。咁香港好好嘅係有一條法例咧，係保護野生動物，係啦，野生動物保護條例。咁呢個第170條啦法例。咁佢就唔係淨係講緊野鳥，佢講緊所有嘅哺乳類動物，講緊所有嘅有啲部分嘅保護物種啦，無論是小樹蛙、蟒蛇等等，咁係受呢條法例去保護啦。任何人去拆走佢嘅繁殖嘅巢，或者係捉走啲鳥咧，其實係犯法嘅。咁呢條法例咧，尤其是可以保護緊鳥巢，因為如果你私下拆走個巢，攞走啲蛋，或者干擾鳥類繁殖、鳥類嘅生活咧，你係受呢條法例去管制嘅，你係最高可以罰款10萬蚊同埋監禁1年嘅。所以如果你哋學校嘅巢箱有鳥蛋，你冇得閒到你喺度拋啊，你係犯緊法嘅，係啦。所以都幾有趣就係、呢條法例都造成咗一啲人同埋鳥類一啲嘅衝突啦，因為可能市區入邊咧，之前試過有啲雀仔喺人哋個冷氣機槽上面去生蛋，或者喺人哋個抽油煙機個窿入邊生蛋，你又唔拆得喎，你拆咗佢又犯法，但係你唔拆佢咧，有好嘈或者好多菌好多鳥糞喺度，咁就變咗點算好咧？咁就成為咗城市人同埋一個大自然嘅一個衝突喺度嘅，咁呢個都值得大家去斟酌啦。到底我哋個巢箱同我哋個城市人點樣去和睦相處咧？係啦，總之啦，呢樣嘢就係咧，佢一生咗蛋咧，你就唔可以搞佢噶啦，呢個係犯法嘅，係啦，唔單係道德嘅問題，係犯法嘅，呢個注意翻啦。係啦，好，頭先喺度講咗好多巢箱嘅好處，點樣去提高個繁殖率啦，點樣去吸引到我哋觀察啦。咁但係當然咧，佢都有壞處嘅，就係因為咧巢箱咧個外表非常之吸引，非常之突出嘅。有機會咧會更加吸引到覓食者或者一啲遊人嘅注目，係啦，更加去做一啲干擾嘅行為啦。例如呢度啦，喺路邊做咗個巢箱，
啲人得閒行過就拱下佢，得閒行過就揭下個蓋咁樣，咁變咗係有啲反效果喺度嘅，更加係騷擾到佢嘅。咁一啲香港嘅例子啦，如果有啲人喺夏天嘅時候發現